珠海中心湖景大盤，零首期、零月供，仲送全屋中央冷氣，再加4件家電大禮包，而且咧發展商仲同你供2年嘅樓喎，仲係精裝完樓，珠海度假養老首選樓盤。歡迎收睇華仔睇到日記，我係阿 Ben。今日咧係嚟到珠海嘅西區湖心路啊，睇翻呢一個咧，佢係恆裕江山匯啊。咁咧最主要嚟到呢邊係了解翻，係咪真係啱先開頭講嘅咁吸引、咁筍？究竟有冇咩套路呢？咁一陣間同大家講翻，我哋再簡單介紹翻我哋成個項目啦。咁其實呢個樓盤相信咧，如果有關注過珠海樓嘅朋友，應該並不陌生㗎啦。佢咧都喺珠海賣得算係比較好、比較熱門嘅一個樓盤嚟嘅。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喺我哋嘅小區花園嘅中間呢一度啦。咁可以望到佢其實成個園林，無論係綠植啦，或者係佢嘅生態湖景嘅水系咧，做得其實真係冇太多可以挑剔，做得都係比較靚嘅一個東南亞嘅一個風格嘅小區啦。佢喺我哋嘅湖心路，屬於一個咧香海大橋嘅落橋點位置，咁咧體量都係非常之大，而且都係湖心路唯一擁有住一個大型嘅活水湖嘅項目咯。咁咧價錢嚟講都唔算話太貴啦。咁咧佢嘅總共嘅建築面積咧都有去到46萬平方米，我哋嘅一個佔地面積就有14萬平方米喎，非常之大。一共咧有24棟樓去組成嘅啦，分咗4期嘅。咁我哋嘅1、2期已經全部賣完嘅啦。咁我哋依家最主要嘅咧係睇翻嘅第3期啦。咁第4期仲未開始賣啦，依家先開始陸續喺度起緊嘅。咁我哋講翻我哋依家賣嘅戶型，主要係3房同埋4房為主嘅。咁價錢上咧單價係12000幾蚊起步嘅喎，都唔算話太貴啦。因為呢個項目高峰時期係賣到2萬蚊1平方㗎。咁我哋講翻3期啦，咁佢係1棟、2棟同埋我哋8棟、9棟，仲有21棟同埋20棟呢6棟組成嘅第3期嘅。今日我哋要睇嘅戶型咧，就係我哋嘅22棟嘅89平方3房2衛，同埋我哋110平方南北通嘅4房2衛嘅一個單位啦。咁仲有2個戶型咧，係82平方嘅3房1衛，咁佢係同89戶型咧係一樣嘅，少一個衛生間，咁我哋就唔睇啦。咁仲有一個就係98平方嘅3房南北通嘅2衛嘅單位，咁呢個單位咧貨量又唔多喎，剩低係幾套尾貨，亦都唔睇啦。最主要睇翻22棟嘅呢2個3房同4房啦。咁我哋再感受翻成個小區嘅一個園林綠植啦，佢咧真係可以話1比1還原我哋原生態嘅一個園林。可以望到咧，佢唔會話非常之單調咯，好平整嘅一啲花園啊、綠植啊咁樣。佢又有做翻一啲高低起伏嘅小山丘，即係話睇起上冇咁單調，比較立體啦。而且咧，仲有一個1萬平方米嘅生態湖啊，佢係活水湖嚟嘅，而且佢係引用翻我哋一個湖心路白藤湖嘅一啲湖水引進翻入嚟。咁所以嘅話，佢唔會話一潭死水，亦都唔會有異味咯。好似今日咁樣喺呢度，完全唔會話聞到好腥啊咁樣嘅。其實佢啲水嘅話都係比較清，而且咧佢就算呢個園林綠植咁大，有冇感受到啊？其實佢係打理得比較好，而且係比較整潔嘅。咁阿姨咧依家都有隔離喺呢度掃下地啊。咁佢係不斷喺度行啊巡邏，每日都有人咁打掃嘅。因為佢嘅物業咧係呢個國家一級物業萬科物業打理嘅，都喺內地嚟講比較有名嘅一個物業公司啦。3蚊一個平方嘅物業，係2蚊1個平方嘅物業管理費啊，並不算話太貴嘅咯。咁我哋再簡單講翻我哋呢個位置嘅配套啦。佢隔離咧大約係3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咧，就到達我哋湖心路最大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嘅啦，就係嘉禾城商場。即係我哋平時食飯行街睇戲，按摩揼骨又好啦，或者係買餸啦，都可以喺嗰度滿足得到嘅。咁如果我哋坐車嘅話，都係一個巴士站就可以到達得到噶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入翻少少白蕉嗰邊嘅萬達廣場咯，一樣係大型嘅 shopping mall，同嘉禾城嘅一啲配套啦、商業咧係一種類型嘅。包括我哋嘅醫療配套就係一樣啦。萬達廣場隔離仲有我哋一個遵醫5院，屬於珠海嘅一個3甲醫院嚟嘅。咁咧都係比較先進嘅一啲醫療設施。咁仲有一個就係我哋斗門嘅衛生院啦。咁譬如話呢啲配套，全部咧10分鐘內嘅車程，全部都可以到達得到，滿足得到嘅。包括我哋一個學區，就係我哋馬路對面啦。一個湖心路嘅中小學啦。咁呢啲雖然我哋港澳街坊用唔上，但係咧你唔用，但係佢一定要有啊嘛。對於我哋嘅樓盤嘅本身價值係有幫助嘅。咁我哋
再講翻啱先一開頭講嘅零首期、零月供究竟係咩回事？係咪有咩透露先？咁再講翻，其實佢係咁樣嘅。啱先嚟到呢邊有了解到佢零首期係點樣呢？因為佢依家發展商出咗一個最新嘅政策係每個月可以補貼翻我哋嘅租金俾到我哋。譬如話我哋89平方嗰個3房1衛嘅戶型咧，你買落嘅話，一個月可以補貼2500蚊，即係補貼2年俾到我哋啦。咁2年加起身嘅價錢總共咧就係大係6萬蚊嘅一個現金補貼。咁咧呢個現金補貼就補貼翻首期嗰度去啦，相當於係零首期啦。咁但係月供咧呢度有衝突喎。其實實質嚴格嚟講咧，你要麼選擇可以理解成零首期，或者係零月供，就冇兩樣一齊嘅。咁佢首期咧最低可以做到3萬蚊，主要係睇翻個人嘅資質，但係唔緊要。首期呢度阿 Ben 咧可以補貼翻俾你，相當於零首期啦。咁零月供咧就係相當於發展商幫你供2年嘅零月供，每個季度往返翻俾你，俾到我哋咯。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89平方，佢每個月可以補貼3000蚊嘅一個月供補貼，一樣係補貼2年俾到我哋，相當於2年嘅租金月供補貼咧就係7.2萬蚊嘅一個租金補貼啦。呢個咧就係依家最新嘅一個優惠補貼政策，所以嘅話可以做到依家好多你街上邊睇到嘅廣告，零首期、零月供就係咁嚟嘅。實際上咧佢只能夠係2揀1咯，咁係補貼2年。價錢上咧比之前其實唔算話羊毛出在人哋身上㗎啦，因為之前價錢買得仲貴，依家咧平咗之餘咧仲有租金補貼，咁就係實際上就係咁嘅情況啦。好啦，依家我哋唔講咁多，上去睇下個示範單位。好啦，依家就上到我哋22棟6樓嘅實景樣板間呢度啦，2條梯啦，2條電梯，4戶嘅。呢度0102係我哋89平方嘅3房2衛，對面0304咧就係我哋一個110平方4房南北通嘅。咁佢啲公共區域過渡咧，依家見到嘅都係我哋交付標準。佢有一點比較好嘅咧，就係其實佢呢邊帶埋我哋一大排嘅明窗位嘅喎，咁佢就唔會話導致好暗咯。而且望翻出去咧，都係睇到我哋一個湖景嘅，咁咧都會比較通風。同埋咧採光係算比較唔錯嘅。我哋嚟睇翻呢個係02戶型嘅呢一戶先，咁可以睇翻我哋嘅戶型圖啦。佢係2+1 3房2廳2衛嘅。咁呢隻戶型咧就係比較傳統嘅一個3代宅 T 字戶型啦，3間房間嘅。咁佢嘅實用率咧大約咧係90%左右。咁因為佢係3代宅嘅實用率就係比較中規中矩啦。首先我哋入門玄關鞋櫃呢啲係交標啦，咁咧。包括我哋智能密碼鎖呢啲例牌嚟嘅啦，咁可以打開望翻，係啦，呢度要着重同大家講講佢呢個玄關鞋櫃個位置真係好淺咯，即係好似佢要做翻打斜嘅呢啲鞋櫃啦，就唔可以話直接擺入啦。呢個空間位其實比較差評。咁我哋行翻入嚟就係我哋大廳，呢個開間咧係3m8嘅，都係算比較闊落嘅啦，因為佢面積唔算話好大咯。咁我哋望翻出去陽台嘅景觀咧，可以睇住我哋嘅園林啦，包括我哋一個湖景嘅一啲分支啦，水景都係有嘅。咁前面嗰條高速咧就係啱先有講到嘅香海快線啦。一出門咧，我哋就可以上高速噶啦。其實咧，交通上揸車嚟講係比較方便嘅。咁我哋再行翻入嚟，再睇翻廚房嘅位置咯。咁我哋嘅膠標咧就冇護牆板噶啦。咁呢啲就唔係膠標，到時膠標係我哋。好似天頂嗰啲乳膠700牆，簡單嘅膠標嚟嘅。咁就吊頂呢啲咧就係所見即所得。佢嘅廚房嚟講就會有啲比較細啦。嗱，可以感受下 L 字型。咁咧，但係佢嘅膠標係比較高嘅，用翻我哋嘅呢啲全部都係進口嘢嘅品牌啊，包括我哋嘅地磚啦、大理石呢啲板啦，咁都係仲有熱水器啦，都可以就好晒俾我哋。見到嘅咧都係所見即所得，櫥櫃啊呢啲都有埋㗎啦。仲有我哋一個風扇咯，唔係空調嚟嘅風扇。咁咧仲有我哋嘅中央冷氣，單價12000幾蚊起步。其實喺珠海咧，我哋湖心新城嘅位置中心位能夠買到咧，呢邊係算交標比較高嘅一個項目嚟㗎啦。咁咧我哋再嚟入翻嚟睇翻休息區先。首先呢度就係我哋嘅公共衞生間，我哋入嚟感受下個空間位。呢隻戶型冇太大亮點，其實缺點咧都唔會話好大㗎啦。呢種咧就係真係傳統住得比較舒適嘅一種戶型嚟嘅。嚟再嚟翻呢邊，首先睇翻呢間就係啱先講到嘅陽光房。呢間房間咧發展商佈建嗰陣時咧，佢係以一個露台佈建嘅，所以嘅話可以送到我哋一半嘅面積，有一半嘅都係贈送面積。咁呢個陽光房嘅採光窗面其實都會比較大，
一樣可以望到我哋嘅園林嘅湖景咯。咁呢邊咧真係主打嘅一個景觀性啦，價錢低啦，同埋首期低啦，而且咧都係比較慳心，裝修又唔使自己裝修。對面呢間就係我哋嘅客房啦，可以作為長輩房嘅。咁我哋再入翻嚟就係我哋主人嘅套廁啦。主人嘅套房採光都係唔錯嘅，我哋睇到依家已經係晏晝4點幾嘅一個光線，而且今日係算係陰天嘅咯。咁都可以望到感受到佢嘅採光，都會算比較好。就算唔開燈，其實都光猛嘅。呢度擺咗個係米八嘅床，做到3邊落床。咁呢個係我哋89平方嘅戶型嚟嘅，已經係現樓啦依家。咁咧就唔係我哋嘅交標咯。咁但係都同大家講翻，台台凳凳呢啲都冇嘅啦。咁搞掂手續其實可以搬入嚟住嘅。我哋睇翻隔離嗰度係110平方4房嘅戶型嚟嘅。咁咧一樣兩邊各自一戶啦，佢係獨門獨戶嘅喎。呢一個公居位置自己全部可以用翻啦，而且咧呢一個門仲唔係屬於自己屋企入邊啊，呢度開始先係自己嘅門口啊，所以嘅話佢呢邊咧會有一個獨立嘅公共區域，自己可以擺翻鞋櫃，完全都冇問題。而且咧佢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望翻出去咧都仲可以睇到我哋一個中軸嘅湖景嘅喎。咁我哋再入翻嚟睇翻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咁呢個戶型咧就比較適合我哋嘅大家庭居住啦，因為有4間房間啦，佢嘅大廳都係比較大，而且仲有2個露台嘅，我哋可以自己封一個，可以留一個，都係冇問題，或者係唔改動，好似依家咁樣。嗱，我哋嚟首先睇翻北面嘅呢個露台，佢呢個景觀真係冇得彈啊！望翻成個園林嘅中軸景啦，咁我哋依家賣緊嘅咧唔係呢個22座喎，係21座嘅，21座係我哋同樣嘅位置平移過去隔離嗰度。咁佢嘅景觀上其實冇太大嘅區別嘅，咁而且佢呢邊咧到夜晚啊都一樣有我哋一個燈光嘅噴泉嘅。望翻湖中間同埋兩邊咧有我哋嘅噴水池，依家係未開嘅。如果開咗咧就非常之靚嘅啦，環繞住成個湖啦，同埋我哋嘅花園啦。咁咧就算夜晚都唔會話黑蒙蒙嘅一片冇景睇咯。咁我哋再行翻入嚟呢度擺個4人餐台，其實6人餐台都係冇問題，我哋可以擺圓台啊嘛。咁呢啲唔係交標嚟嘅，我哋入翻嚟睇翻廚房，咁佢嘅廚房一樣唔算話好大，我覺得會偏細啲咯 ，L 型嘅廚房。咁呢啲見到嘅一樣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呢度咧可以留翻個雙開門嘅雪櫃啦，一樣係舊嘅。咁咧一樣出嚟廚房煮住餸都可以睇到湖景噶。咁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嘅大廳啦。呢個大廳開間咧係有4.2米嘅，呢個露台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南向露台啦。非常之闊，一樣有湖景睇，有園林景觀，可以話成個戶型上咧360度，無論房間啦、廚房啦、衛生間啦，都有景觀睇喎。一樣啦，有我哋嘅中央冷氣啦。咁牆紙咧就係用翻乳膠質白牆啦。我哋再入翻嚟房間咧4間房間都方正。首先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呢個工位啦，同我哋北面露台嘅景觀一樣啦。採光都係唔錯，大4嘅話就係真係中規中矩，冇太大亮點。咁鏡櫃咧都係比較大個嘅。咁嚟翻呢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可以作為我哋公主房啦。咁佢擺咗米5嘅床，咁嗰邊可以擺翻細一個衣櫃，其實都係夠嘅。咁呢邊咧第二間咧可以作為我哋嘅仔仔房啦，一樣嘅，同嗰個公主房差唔多咁大啦。咁呢一間咧就可以作為書房啦。呢個一樣啦，同啱先89睇嗰個陽光房嘅意思一樣，陽台佈件送我哋一半面積啦，一個轉角位。咁呢個景觀其實真係超靚嘅。咁我哋可以作為做翻個工作室喺呢度咧。咁你打完電腦啦，或者係工作完啦，咁再望翻出去嘅景觀真係非常養眼，非常舒適咯。或者做翻間麻雀房都得。電競房都冇問題，即係你自己去改動啦，睇你自己嘅想像點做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係啦，仲有佢每間房間一樣送埋我哋嘅空調嘅，用翻係我哋一個格力嘅品牌嚟嘅。咁佢可以擺到米八嘅床啦，一樣空間上非常之大啦，而且有預留埋我哋飄窗位全贈送嘅。咁嗰邊咧就係我哋嘅套廁嘅衛生間啦。呢個衛生間同我哋公共衛生間差唔多一樣咁大啦，景觀係一樣嘅。真係360度無死角嘅景觀啊！係啦，佢過到呢度仲有預留埋我哋嘅鞋櫃，啱先唔記得講先。咁咧佢用啲收納空間利用得都係比較好嘅，唔會嘥咗咯。即係話唔會話單單一埲牆又唔用咗佢啦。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個恒裕江山匯比較有代表性嘅3房同4房2個戶型，我哋睇完啦。
啱先講到嘅，仲有第9棟嘅3房，其實同我哋啱先睇嘅89嘅係一樣嘅，但係佢少咗一個衞生間。我覺得咧3房1衛咧一定就唔夠用嘅啦，除咗你2房啦，冇必要啦。我帶翻幾個平方多個衞生間，價錢又唔會爭幾多。如果攤到月供去嘅話，2個戶型可能淨係爭幾百蚊嘅話，咁肯定選呢個89平方3房2衛比較好啦。而且你出手都比較好出手啦，出租都比較好出租啦。雖然依家發展商有我哋嘅租金補貼，係嘛？咁一個98平方又冇咩單位啦，咁我哋就唔睇，所以就睇翻呢2個啦。咁咧而家最新嘅政策，啱先講到，再同大家複習多一下先。零首期係點零首期咧？租金補貼攤到過嚟啦，實質上咧係我哋3萬蚊至10萬蚊嘅首期。咁睇個人嘅資質去就翻呢個上會按揭嘅一個方案。咁如果你資質貸得多啲嘅話，我哋首期就俾少啲3萬蚊。咁如果我哋資質可能貸唔到咁多，可能5萬蚊或者6萬蚊，最具體睇翻銀行點樣去批。但係咧佢嘅門檻一樣係降低咗好多嘅。咁唔同翻以前高峰期啦，首期要20幾萬，月供咧又係3、4千蚊起步喎，係嘛？好啦，我哋今期嘅呢個江山會就睇到呢度啦。咁如果有想了解更多嘅房源，可以 WhatsApp 發嚟詳細資料。我哋下期再見。